梅艷芳今日喐。阿張影后，都好耐冇見你喎。係啊，聽講你最近揾夠啊，收山啊，準備唔做啊嘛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唔係咩？唔係我想唔撈啊，依家係惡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點解啊？咩事啊？哇！睇戲嘅咩？小弟啲佢乜鬼咩叉燒包嗰啲入邊嗰啲女人咧，又俾人揸，又俾人捏，仲出埋暗器啊，有筷子，好驚啊！家興咁樣㗎？死啦！我哋嗰陣時做咩胭脂扣啊、軟菱玉嗰時唔使噶嘛，行企啊，擺兩個 pose 滴兩隻眼都攞埋啦。係啦，家下做女演員要咁㗎。係啊。不過我聽講話咧，嗰個男演員咧，為咗拍完呢部戲之後變咗態啊，陰公。係啊嘛，咁以後少見啲好啦。哎呀，我真係擔心你以後見到佢少講啲嘢啊，唔係佢開口好麻煩㗎。咁咪點啊？一開又燒你全家咁樣。好驚啊！不過而家咁都唔係淨係啲男演員變態，我發覺啲導演都開始變態。唔係啊，咁我又唔覺，有咩例子啊？咧，我最近拍咗一部電影喎，啊真係呢嗰個咩影壇大哥大咧做導演嘅。喂嗱，你平心而論啊，左睇右睇前睇後睇，佢都係老過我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知唔知我喺部戲入邊做佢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做佢阿媽。哎呀陰公！不過唔緊要啦嚇，你唔好彩啫。我戥你擔心多啲。哇，關我咩事啫？喂，聽講佢係同你同一間公司噶噃。咁點啊？下一部戲分鐘你做佢阿嫲。咁冇得撈啦，真係好驚啊！得唔緊要，我可以澄清，上述對白咧純屬個人意見咧，如有得罪，閣下自理啊。係，我哋讀名單啊，係咪啊？候選名單啊？你快去！哎呀，邊個啊？哎呀，邊個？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嘅有黃秋生，八仙飯店之人肉叉燒包。吳興國有增，呢個世界已經唔係我喺度午夜夢回都想念嘅世界。話時話喂，你個車好鬼臭。劉青雲7月14香好多噶，知唔知啊？媽媽，成龍重案組。你識我開槍啊？係我，企圖。你想懟冧我啊？懟冧我？其實仲愛你嘅。劉青雲新不了情。好在我真係擔心啦，你都唔使驚會傷心，我真係改變咗好多噶啦。而家呢個世界上面，唯一令我擔心、傷心嘅就係你還嫁俾我。我會傷心一世。變料啊你！都話唔好亂噏嘢啦，邊個又有？你唔係邊個都有啊！你咪穿咗煲先啊！嗱，你逐個嚟打。做乜咁驚啊？扮得咗係黃秋生啊！我醫翻好啦，你哋應該接受一個正常翻嘅人啦，唔應該咁樣歧視我啊！嗱，話時話，你唔好燒我全家啊！阿叻話：如果我攞啊，冇黑暗啊！我睇你有冇個三角嘜喺度咧？冇嘅。大約一個禮拜前咧，咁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佢話攞親呢個獎嗰啲咧都衰3年嘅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喂，冇咁好彩係嘛？
其實諗落咧就有啲道理，因為攞得呢個獎咧，可能有啲使命感啊，對電影有啲熱誠啊咁樣。咁啊有熱誠咧，就成日走去揾嗰啲咁嘅理想電影去拍，左揾右揾咁，於是即係一年香港冇得幾多鋪嗰啲理想電影啊。近來好似多啲，咁揾嚟揾去揾唔到，咁啊梅足3年。人生太短啦，冇時間俾我哋拍啲曳嘅電影啊！但係啲老細成日話人生啊太短啦，冇時間俾我哋拍啲好嘅電影啊咁樣。我想多謝一啲人啊，多謝我阿媽，就成日夜晚煮麵俾我食。多謝毛俊輝先生，我哋演藝學院嘅戲劇老師。呢個獎唔係淨係屬於我嘅，係屬於全部對電影有熱誠、有誠意嘅人嘅。多謝。第一啖先咧，幫我哋睇下得獎嘅片段好嘛？黃生，等等。入嚟。方律師，黃生。黃生，你淨係攞張屋契上嚟，我哋唔可以做嘅。點解唔可以啊？佢頂咗間鋪俾我噶嘛，你要有上手業主嘅簽紙或者佢哋嘅授權書，我哋先可以幫你做啊。咁啊頂咗間鋪俾我之後就唔追咗邊啦，我去邊度揾佢啊？唉，我俾咗啲錢你，你幫我搞掂佢啦。咁係唔合法噶。點會唔合法啫？你係律師合法噶啦。